問你啊，姐姐，我問你啊，嗱，呢個哥哥嘅老婆，咁呢家佢就叫你原諒啦。咁你話你搬咗出去，你想點樣啊？嗱，你連上嚟，你係想點樣啊？佢就叫我勸下你，你制唔制先？梗係唔制啦，我邊度會制啊？我都唔係唔孝順嘅人啊！我自己嘅爸媽我該照顧，我該俾錢。但係呢個人啊，佢阿媽冇得啊，佢係差啲殺咗我個女嘅兇手嚟㗎。我邊啲可能會去照顧佢咧？小燕姐姐，你話係咪咧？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其實你自己可以照顧咯，但係你唔能夠勉強一個咧冇照顧佢嘅冇，即係點講咧？冇生佢嘅冇養佢嘅人去照顧咯，哥哥。咁佢既係人哋新抱喺呢頭家，咁呢個都係有呢個義務噶嘛。咁我做仔嘅有咩義務啊？有義務去照顧你老母嘅就係你身為仔嘅有義務，你家姐有義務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個老婆係冇義務嘅。我家姐係個女噶嘛，我同你講，佢潑出你個水。唔係啊，阿哥哥，我同你講，你好偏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我同你做老婆，我同你做老婆嚇，你覺得有冇義務㗎？我想問下，你對我好嘅，你當我親生女嘅，我係應盡我嘅義務，但係我係無義務嘅。我同佢有血緣關係係咪？我同佢識得係因為邊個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喺你屋企捱苦，我喺你屋企同佢能夠同佢相處係因為邊個啊？係因為你啊，係咪啊，哥哥？冇你嘅，我同佢係咩關係啊？無線關係都冇條，我憑乜嘢要養啊？如果佢咁樣對我，點樣咁樣對我個女？你要求你老婆對你阿媽好，你阿媽對你老婆點啊？我問你啊嗱，我問你，如果啊，我問你一做媽咪嘅人，如果你個女俾你個家婆抱咗去舊地嗰度，挖咗個窿，㧬落去嚇下你咧，或者點樣咧？你個心會點？呢世冇辦法。媽媽嚟嘅喎，你自己一個媽媽喎，我同你講喎，你難唔難受？你自己眯埋眼諗諗啊，你覺得好唔恐怖？我都鬧咗佢好犀利，你又話你個妹要養你阿媽，你冇可能話個老婆要養你阿媽嘅。你鬧得佢犀利，你願意原諒佢，你係冇辦法唔原諒佢係咪？就算你唔原諒佢，你都要有義務去贍養佢。但係你老婆有咩？你覺得憑乜嘢啊？憑佢係佢個女係殺人兇手。係我親生阿媽生我養我嘅。咁你咪你養佢咯？咁點解要你老婆咧？咁咪你養咯，你去照顧咯。要麼就係叫你家姐同埋你一齊去諗辦法去照顧咯。你老婆係冇義務去照顧你阿媽嘅。如果你老婆冇嘢嘅時候，你阿媽唔係做咗啲咁嘅事，其實我媽心唔壞㗎，將心比心。如果係你阿媽對佢好嘅話，佢又出於真心又可以對你阿媽好去照顧你阿媽。心唔壞係咪？人咧係將心比心嘅喎。世上冇壞人咯。嗱，我想問下你有冇50歲嘅姐姐？50歲嘅可唔可以連上嚟？上邊嗰啲都係30零歲嘅係咪？有冇50歲嘅阿姨？我想問下你，作為一個嫲嫲，你做唔做出呢啲咁樣嘅嘢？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問下你50歲，大家都係同年人嘅，個心壞唔壞？我雖然未夠50歲，我個仔都未結婚，但係就算我做嫲嫲嗰日，我都唔會做呢啲咁樣嘅事情嘅。殺人兇手。嗱，呢個叫做唔知咩媽啊？嗱，你講下嗱。Angel 媽。Angel 媽，你講下。嗱，我明白呢個男人，亦都明白呢個女人。嗱，我嘅睇法就係咁樣。呢位先生咧。就佢想佢老婆服侍翻佢阿媽咧係啱嘅，即係佢嘅心想孝順，自己人服侍。咁咧，但係我同呢位先生講，有時啲嘢真係唔好勉強，人哋個心不甘情不願嘅去服侍，等於送羊入虎口，你制唔制啊？嗱，好啦，到呢個太太，我亦都同佢講，我有類似嘅情況發生，我奶奶即係冇你咁激進啦嚇。咁咧，正如李先生所講，都幾十歲啦。咁咧，你可以原諒嘅就原諒，忘記呢件事；唔可以原諒嘅就你而家直率係唔可以原諒咁樣。即係我亦都勸呢位太太係盡量忘記呢啲唔開心嘅嘢，因為佢而家都冇殺傷力㗎啦。我意思係咁啊，咁可以忘記仇恨嘅，亦對自己亦都係一件好事。冇可能㗎，我冇可能忘記得到㗎。我發夢我夢到啊，我都會發惡夢㗎。嗱，如果你真係忘記唔到咧，咁阿先生佢亦都表咗態啦。咁你唔好假勉強啦。其實咁啊，嗰位姐姐，我係咁諗，即係咧，我可能會考慮得更闊啲，即係話咧，你諗啦，邊個做新抱嘅唔照顧家婆啦？如果傳出去俾人講出去嘅咧，人哋周圍街坊都笑死啦，係咪先？點解我要叫佢照顧就係咁啦？我就驚咧，日後啲街坊鄰舍村入邊啲人個個唱衰咗我老婆，咁呢個咧講佢心態唔好，講佢心胸唔廣闊。點解要同個老人家都70歲啦，同佢計較咁多嘢啫？係咪先？幾廿歲人啦，半隻腳都入咗黃泥啦。你又要明白啦，呢個係你嘅意願，又唔代表佢嘅意願，真係逼唔嚟嘅噃。